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如果你中意今集嘅內容，希望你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各位好啊，又嚟到長毛教室啦！見到台面上面有一隻春雞啦，咁好明顯我哋今集係燒春雞嘅，會用翻我哋自製嘅 barbecue sauce 嚟做呢一道燒春雞嘅。今集燒烤醬烤春雞。就會先處理咗隻春雞先嘅，春雞買翻嚟咧就咁樣樣啦，先拆咗個包裝，然之後咧佢會有一條繩嘅，呢條繩我哋要拆咗佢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要鬆開隻雞啊，繼續 keep 住呢個狀態咧。例如呢啲位折埋咗咧，你醃得唔好嘅，拆咗佢先。然後咧佢一定會有啲毛係未乾淨嘅，如果掹得到就掹啦。有一啲毛咧係掹唔到嘅，例如呢啲細細條嗰啲咧，我哋會用火槍燒咗佢嘅。架位上面咧，佢有一陣硬皮㗎，呢陣硬皮咧我哋要燒咗佢嘅要，然後捉住扭就甩咗㗎啦。頭先燒嘅地方都係揾廁紙捽一捽，捽走咗燒燶咗嘅部分。處理完之後，跟住我哋睇一睇佢個內膽啦，因為有呢啲咁大嚿脂肪咧，可以掉咗佢嘅。跟住我哋會將隻雞開半嘅。而家我哋先將條 wishbone 攞出嚟，即係叉骨，一把刀仔摸一摸，呢一條已經係叉骨嚟㗎啦，喺度輕輕拖落去，然後小心覆翻上嚟，之後。叉骨已經出咗嚟㗎啦，叉骨開完之後就喺雞背呢度開㗎啦，就要攞把可以劈到嘅刀啦，因為有啲刀咧一劈落去咧，你把刀就會崩嘅，好容易。就唔好喺個胸嗰度開啦，頸骨對落中間呢條骨開咗佢先。我自己習慣咧就係尾段呢度斬開佢先嘅，偏少少都得嘅，因為條脊骨係最難斬㗎啦。開咗啦，而家隻雞大家睇一睇。就喺呢度，就係咁樣。開完之後，再喺中間呢度切開佢，隻雞先可以完整咁攤開嘅。係切嚿骨啫，唔係切開嚿肉啊。就係咁樣樣，因為你冇咗個叉骨，咁咪可以好容易攤開咗噶啦。隻雞咧，就可以好完整咁樣樣打橫攤開咗啦。隻雞攤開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會攞個醃啦開始。thyme 草1湯匙，1湯匙 paprika 黑胡椒粉1 tablespoon， garlic powder 1 tablespoon， onion powder 1 tablespoon， cayenne pepper 1個 teaspoon， 最後鹽1 teaspoon， 然後將以上嘅材料撈勻佢，亦都可以落多1 teaspoon 嘅糖。點解會落糖咧？因為我哋做嘅個 barbecue sauce 咧係比較偏酸少少啊，可以落翻少少糖落去醃雞嗰時調一調味嘅順便。咁樣樣醃粉咧就已經處理好㗎啦，撈勻咗佢就得㗎啦。然後我哋均勻咁樣樣揼上隻雞嗰度，底面都要嘅，先落咗底先，然後再反轉，然後揼上面。揼嘅時候你攤開少少嘅，例如啲雞尖位咧，佢呢啲位咧你都要搽嘅。捽勻晒之後，就會擺落雪櫃吹乾去嘅，唔使包嘅，就咁擺落雪櫃吹乾，順便醃味嘅。燒雞咧，我哋就已經風乾咗一晚啦。你會見到佢啲皮咧，其實已經乾晒㗎，巢晒皮㗎啦。有啲位其實透透地嘅，已經係冇咁濕潤啦，已經。你準備一個烤盤啦，上面擺烤架，一定要擺，因為要墊高佢。如果唔係咧，蒸氣就焗翻晒上去㗎會。擺之前咧，烤架上面要搽一搽油，慎防佢黐住咗會。搽少少油上去，跟住我哋將隻雞擺落去 ，keep 住係要攤平嘅。先喺隻雞上面掃一次油，掃完之後就可以入焗爐噶啦。
我哋會先用210度焗佢15至20分鐘先焗一焗個皮先，然之後咧我哋會攞翻佢出嚟搽 BBQ 醬上去噶啦，已經20分鐘就可以攞佢出嚟，然後喺隻雞上邊搽翻我哋整嘅 BBQ 醬，呢度大概85 gram， 唔好成攤搽落去，因為生熟你撈埋好容易會變壞啊個兜醬，所以另外分開。當隻雞搽勻咗啫，我哋就會擺翻落去。咁但係要倒一倒轉，因為每個爐嘅前後溫度會有偏差。頭先我哋鋸出嚟咧，我哋就會鋸入去先嚟㗎。然後我哋會焗佢15分鐘，15分鐘又攞翻出嚟搽第二浸，搽2至3浸嘅我哋需要。15分鐘啦，就可以攞翻佢出嚟搽第二浸。搽完第二浸之後，跟住我哋就側邊入爐㗎啦。依次就，然後再15分鐘。燒春雞咧亦都差唔多啦，見到其實佢已經焦焦地嘅啦，個面頭焗咗佢1個鐘頭啦，已經差唔多，俾大家聽一聽下。已經脆嘅啦，最後就嚟擺盤啦。用 salad mix 啦，擺少少洋葱。主角燒春雞，一碗 eggplant chips 同埋 tartar sauce。咁一道燒烤再烤春雞亦都完成咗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切一切俾大家睇下。隻雞咬落去就好多汁嘅，啲肉好腍，個燒烤醬有少少辣嘅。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收睇，詳細食譜我哋會上載喺 Facebook 專頁度，有興趣嘅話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可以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